你去曹溪得到乜嘢？呢個公案呢，就係問阿希遷啊，阿清遠呢問阿希遷：你喺邊度嚟㗎？咁阿希遷就話喺曹溪嚟，即係喺六祖嗰邊嚟嘅。咁然後清遠禪師就問佢：你喺嗰度得到啲乜嘢啊？咁阿希遷就話：我未去過曹溪，亦冇失去。咁啊答得好奇怪啦！你問你得到乜嘢？佢就話：我未去過曹溪，我未去過六祖嗰度，我都冇失去到。咁然後呢，清遠禪師又問啦：咁既然係咁，你又使乜去曹溪呢？咁佢啊答返啦：如果我唔去過曹溪，又點知我自己冇失去過呢？咁啊就跟住又再落啦。問翻轉頭，咦？我嘅師傅啊，曹溪大師即係六祖啦。六祖慧能啊，識唔識你㗎？識唔識你呢位和尚啊？認唔認識你啊？咁然後咧，清遠就話：咁你而家識唔識我啫？希遷馬上就答啦：如果我識你，又點會話識唔識得你呢？如果我識你啊，就唔使話我係識你啦。咁咧就係，於是乎咧，清遠咧就講咗話：喺咁多隻角之中咧，有好多隻角，有一隻麒麟就得啦。咁即係話咁多隻嚟講咧，有呢隻麒麟咧，就係已經足夠啦。究竟想講咩咧？